咁多位海外嘅朋友，今日帶大家睇到大嘢嗱，身後呢間別墅建面嘅話咧就200幾方，但係咧佢係一個獨棟別墅嚟嘅，佔地嘅話有433方，呢邊係花園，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都係花園，咁咧成個建築物咧總共就2層，一共嘅話咧就250個方嘅建面，咁一樓咧就比較簡單，呢邊就客廳，睇下呢個空間感。跟住呢邊就係餐廳，跟住再過嚟呢邊就係廚房同埋一個套間。咁淨係1樓嘅呢個位置，我相信都已經大過好多人嘅屋企噶啦。跟住2樓仲有3個套間。然之後嘅話咧，出邊呢度就係呢間屋嘅正門口啦。咁出到嚟正門口呢度咧，仲有個花園嘅。呢度又係花園，呢邊都係花園。成間屋最大嘅亮點就係大。咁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廣東中山嘅3鄉，咁而家咧呢套樓一口價460萬人民幣，有興趣嘅快啲私信我。